大大件嘅海膽熱狗，睇下個馬糞海膽，用新鮮嘅馬糞海膽，甜到不得了。唔夠口，仲有個新鮮嘅海膽金槍魚牡丹蝦配魚子醬，真係睇得又食得。而刺身方面就有金槍魚腹、牡丹蝦配金鯛魚海膽卷，靚到好似藝術品咁。再滴幾滴金骨汁落去，真係神仙都企唔穩。紫蘇海膽天婦羅，裏面嘅海膽勁 creamy。M7 和牛牛上腦壽喜燒，個肉真係好粉嫩，入口即化。食埋個黃油香煎鮑魚，個鮑魚夠 Q 彈，咬落去有嚼頭，再配埋唔同高品質嘅壽司。我哋今次去到後海站一間隱世嘅omakase，價錢係香港嘅一半，就已經可以包廂食飯。如果生日或者特別慶祝嘅周年日子，更加可以幫你免費佈置，性價比超高。想知道近期有咩好玩好食，就跟我嚟啦！喺出發之前記得點讚同埋訂閱我頻道，最重要就係將我影片分享出去。我哋今次去嘅廚師發辦係壽司大，佢個位置就係喺後海站嘅航天科技廣場。去個方法，如果搭地鐵嘅話，可以搭13號線去到後海站嘅 J 出口，跟住指示牌走，嚟到航天科技廣場，再搭扶手電梯上去廣場，見到 Starbucks， 轉向左手邊，再駁另外一條電梯上去，就會見到壽司大。又或者喺深圳灣口岸打車過嚟，10分鐘就到。佢哋嘅營業時間係上晝嘅11點半去到晏晝嘅2點，中間落場之後就由5點半去到晚上嘅10點鐘。我哋入咗去攞位，喺呢度預早訂位，4位或以上就可以包廂食飯。如果係特別日子，例如食生日飯或者周年紀念，預早同餐廳 book 位嘅話，就可以免費佈置。而隔離呢一間房就係6個人嘅包廂，可以自成一角。而我哋就點咗呢一個季節限定活海膽雙人餐，如果用大眾點評買嘅話，就係994蚊2人份量，人均係497蚊，一共有14道菜。師傅首先展示一陣間會食到嘅食材，鮮鮑魚個頭真係好大。仲有新鮮嘅活海膽，除咗鮮活海膽之外，同埋馬糞海膽。而兩款嘅海膽，我哋一陣間都會食到。師傅同我哋介紹，如果板膽嘅話，味道就會較為統一鮮甜；而鮮海膽味道會比較清雅，而每一隻海膽都有唔同嘅味道，食起上嚟會有驚喜㗎。仲有金槍魚腹、牡丹蝦、魚子醬、金鯛魚。首先上嚟係鮮腐，活海膽、金槍魚蓉、甜蝦、魚子醬。師傅首先將活海膽開殼，仔細咁清理乾淨，保留返原隻嘅海膽黃，紫黑色嘅海膽做碗。跟住就喺上面鋪上赤身金槍魚打成嘅細蓉，再放上牡丹蝦，喺上面再放有魚子醬，成個擺盤超靚，裏面裝住金黃色嘅海膽黃，中間粉紅色嘅金槍魚蓉，仲有粉白嘅牡丹蝦。海膽上面咧有呢個金槍魚蓉，加埋呢個魚子醬，好豐富啊！即係有新鮮嘅海膽同埋板嘅海膽，板嘅海膽咧味道會比較統一啲，而新鮮嘅海膽就會比較清雅啲。你食到咩味咧就係咩味。我哋已經加咗少少嘅 wasabi 同埋呢個豉油，試下先。好甜，佢加咗啲牡丹蝦喺上面，有啲海水嘅鮮甜味道，仲有個魚子醬。味道相當豐富啊！第一個頭盤已經好精彩，好鮮味。食落去個活海膽入口，好似食緊冰凍嘅鮮奶油咁，滑到好似自己溶，帶住海水鹹鮮同埋淡淡嘅回甘。而個金槍魚蓉用赤身打成，好似 mousse 咁，肉味濃郁，唔會太油膩。刺身三品：金槍魚中腹、牡丹蝦、雕卷海膽。
佐魚子醬，成個賣相靚到好似藝術品咁。個金槍魚中腹帶住均勻嘅白色油花，切得好厚身。刺身首先咧就係食呢個金槍魚先，好豐富，望落去咧成個擺盤好似藝術品咁樣。我哋先食個中腹先，點少少豉，入口即溶。跟住落嚟咧就係食呢個牡丹蝦，而個牡丹蝦就係雪白透粉，加少少金骨汁落去，更加提鮮。好甜啊！個蝦個鯛魚卷裏邊捲住金黃嘅海膽，喺上面仲有啲魚子醬點綴。海膽卷同埋呢個魚子醬，個金鯛魚脆脆嘅口感，好清辣嘅味道。咬落去個鯛魚片夠清鮮，帶住淡淡嘅海水鮮，而入邊嘅海膽軟綿綿，好似奶油咁。洋物係海膽紫蘇天婦羅，炸到成個金黃酥脆。天婦羅個薄衣帶住淡淡紫蘇綠，炸到輕盈又唔油膩，而入面放咗海膽，食起上嚟個天婦羅衣脆卜卜，入口即化，一啲都唔油膩。跟住就係紫蘇葉嘅清香即刻衝出嚟，中和咗天婦羅嗰種油膩，入邊仲有海膽，一咬爆汁，又滑又甜，鮮味十足。強牛係一口 M7 和牛上腦壽喜燒，個和牛煮到啱啱熟，粉紅色嘅和牛片，油花均勻，又光澤，可以將無菌蛋同埋牛肉撈埋一齊。M7 和牛上腦壽喜燒啊，見到咧相當粉嫩啊！好軟腍，入口即化，食落去牛肉本身嘅油脂超香濃，輕輕擦過壽喜燒汁，甜鹹平衡得啱啱好，再包住無菌蛋黃，入口超級軟滑，個牛味好濃郁。蒸物係瑤柱茶碗蒸，喺上面放住煎到金黃焦香嘅瑤柱，滲一啲蔥花點綴。呢個瑤柱茶碗蒸食落去，個瑤柱好鮮甜，蛋香味濃郁，熱辣辣，個瑤柱好鮮味，咬落去有彈性，而個蛋香味濃郁，帶住清鮮嘅高湯味，加埋瑤柱一齊食，暖粒粒。鐵板係黃油香煎鮑魚，將新鮮嘅鮑魚處理好之後，煎到金黃焦香，個邊緣帶有少少嘅焦脆。個肉質夠結實，又有光澤，喺上面加咗啲花紋。黃油香煎鮑魚，個鮑魚係超厚肉啊！見到凍嘢㗎，好有嚼勁，有啲焦香嘅聞濃，好香，加埋幾隻金骨汁落去，提鮮解膩。食落去外層帶住牛油嘅焦香，而內層嘅鮑魚肉厚實彈牙，完全唔會鞋口，同埋黃油嘅香味融埋一齊，帶有少少鹹香，越嚼越香。手握壽司三品，有墨魚佐海膽壽司、紅蝦佐海膽壽司，仲有剝皮魚乾壽司。個墨魚界咗花紋之後，再喺上面放咗海膽。師傅喺上面掃咗啲醬油，淡淡嘅琥珀色，睇落去精緻又誘人。當我哋壽先生傅呢個墨魚海膽，佢做嘅時候咧，就已經係掃咗呢個醬油，可以就咁食，試下先。上面個海膽好甜，個墨魚有黏嘴嘅口感。而紅蝦壽司上面都係放咗馬糞海膽，整碟壽司油光閃閃。仲有剝皮魚乾壽司，喺魚肉上面再放住粉嫩嘅魚乾，再點上啲蔥花點綴。魚肉上面都係掃咗醬油。食嘅時候唔使再額外點醬油，已經相當鮮甜。之後就係重頭戲，師傅開始整海膽熱狗，裏面有用紫菜包住壽司飯、鵝肝、鱈魚片同埋幾行爆到滿瀉嘅海膽，成個賣相好高級，靚到真係唔捨得食，顏色夠晒搶眼。
呢個係海膽熱狗，咁下邊有鱈魚片、鵝肝、壽司飯，睇下幾靚，試下先啦。相當滿足，個海膽好甜，加埋個鵝肝好濃郁，入口即化嘅感覺。一啖咬落去，首先係紫菜嘅脆聲，跟住就係海膽嘅鮮甜，直接爆發，入口即溶嘅口感，帶住濃郁嘅海膽甘甜味道，而中間嘅鵝肝軟滑到好似 mousse 咁，油香爆棚，一啲都唔膩。文蛤清湯，即係我哋所講嘅花甲。相當大隻口實，飲落去個湯超級清甜嘅花甲味道，個湯底用高湯調到好清，飲落係清甜回甘。甜品二選二，有網紋瓜同埋布甸，食埋個甜品就相當滿足。整體嚟講，呢一間嘅壽司大係深圳灣一間高端嘅日料，用嘅食材好落本，都係靚嘅海膽同埋高質嘅食材。個海膽熱狗份量好足，手工現場即製，可以同廚師互動，性價比好高。喺香港食嘅話，起碼過千蚊，而嚟到深圳，一半價錢就已經食到藍鰭金槍魚、牡丹蝦、海膽熱狗等，而且店嘅面積都好大，有板前、卡位、包廂可以選擇，可以俾客人有個私人空間。而且同餐廳講係睇影片介紹過嚟嘅話，更加會送金槍魚鵝肝壽司一罐，單價都80蚊㗎。所以下次經過嚟後海站，想食一間omakase嘅話，不妨試下呢間嘅壽司大啊！好啦，今日影片就嚟到呢度。如果中意我影片嘅話，記得點讚同埋訂閱我頻道。最重要就係留言同埋分享埋俾朋友，撳埋我鐘仔，當有新片出嘅時候，就會第一時間通知大家。約定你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